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勁正啊，因為咧我會教大家用想像力嚟做運動。咁當然啦，唔係話你瞓喺度諗下就等於做完嗰個運動啊，而係咧透過我哋做一個運動動作啦，加翻少少想像力嘅時候，可以加強翻我哋運動嘅強度噶喎。咁事不宜遲啦，今日咧我哋會分享4個動作嘅，咁會幫大家開翻個圓肩啦，練我哋個背，收我哋嘅手臂同埋我哋個拜拜肉啊。OK， 好，咁我哋第一個動作咧，我哋揸實我哋個拳頭，我哋試下用翻自己嘅方法啦，升起、打開、落嚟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可以試下做下呢個動作。當我未講下一步嘅時候啦，你哋會係點樣做啊？你哋好似只係喐咗啫喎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會教大家揸實我哋個拳頭嘅時候，想象一下，我哋係用緊一條阻力帶捉實咗。我哋要好用力先至可以將佢張開，然後將佢升起，落返嚟，成個動作都可以好用力嘅。落嚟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放鬆。咁其實透過呢一個想像力咧，你已經即時睇到個肌肉嘅分別同埋用嘅力度有乜唔同咯。咁我哋試下用力打開，放鬆，放鬆嘅時候係咁嘅狀態，用力。其實已經有少少震啦。好，我哋放鬆嘅時候升起啊。其實呢一個狀態就係放鬆嘅狀態。再用力啊。好，所以咧，我哋試下用力落嚟，用力放低，再嚟吸氣，呼氣，上去。頭先嗰3下同而家呢3下，你個感覺已經爭好遠。當我哋用力嘅時候，其實嗰個感覺咧係唔會比頭先少嘅用嘅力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慢慢做，升起，兩隻手一齊用力啊，落返嚟，落返嚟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哋真係未有足夠嘅想像力，唔緊要啊，我哋可以用水樽，係啦，用水樽裝咗水之後，佢會有佢嘅重量。我哋揸實兩個水樽，張開我哋嘅手。同樣啦，想象我哋好似個手踭俾人撳住一樣，我唔俾佢撳落嚟，我就要用力升上去，升起，落返嚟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個動作咧，最重要嘅一點就係我哋個心口升起嘅時候冇乜嘢嘅，但係當我哋上去嘅時候，如果我哋個腰椎啦、心口全部放鬆晒、背部放鬆晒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推咗出嚟。所以我哋呢啲位置全部都要收緊，夾翻實個 pat pat，收緊我哋個腹。好，再嚟咯，放翻鬆，企直，拉長我哋個人。好，慢慢升起我哋嘅手踭。好，收腹咯，將我哋嘅肋骨沉低，升翻起我哋嘅手。咁其實我哋肋骨沉低啊，或者呼吸啊，甚至乎喐我哋個盤骨咧，之前我都有分享過嘅，大家咧亦都可以去重溫翻。好，咁而我哋嘅呼吸應該點樣去配合咧？喺我心目中最重要就係有呼吸，但係咧一定要講幾時吸幾時呼先至識得去呼吸嘅話咧，我哋就放鬆嘅時候吸氣，跟住用力嘅時候呼，再嚟咯，吸氣。呼，上，呼緊氣㗎啦，吸，呼。咁我哋咧做每一個運動動作最好8至10下啦，而每一個動作最好做到3至5組，可以更加多嘅。咁第二個動作咧就係將我哋兩個拳頭同頭先一樣嘅。好，而家我哋試下張開，收返埋，張開。收返埋，係啦。咁當我哋咧未諗到點樣做嘅時候咧，都會好輕鬆。咁我哋膊頭都會有喐動嘅。咁呢個你係喐咗，但我哋要做得更加精準咧，其實就係將我嘅拳頭揸實，手踭咪實喺我哋腰部，再打開。咁你會發覺咧，其實打開嘅幅度咧冇頭先咁大噶，因為放鬆嘅時候可以打到好開，心口都攞晒出嚟啦。OK， 但係要我哋咪翻落去嘅時候，自然就會將個心口向內推返嘅。好，前吸氣，呼，
咁我哋咧唔好將我哋嘅心口推出嚟嘅時間啦，我哋就唔會咧拉到好厚啊。但係同時你會感覺到你個膊頭張開收埋，張開收埋。平時圓肩就係咁樣啫嘛，係咪啊？個膊頭旋咗出嚟，我哋就係要將佢張翻開。好，咁呢啲動作啦，記唔記得就記得下。我相信你哋會記得嘅。好，咁跟住然之後咧，下一個動作，我哋雙腳踩盤骨咁嘅闊度，然之後將我哋 pat pat 向後推少少，唔使好多噶，我哋只係扎少少馬嘅啫。微曲腳收腹，咁記住我哋唔好翹起我哋嘅盤骨啦。咁我哋將我哋嘅盤骨兜起，都係嗰句啦，可以重溫翻我之前條短片，點樣呼吸，點樣將我哋肋骨同盤骨收埋，點樣兜起，我哋自然就做到一個運動嘅基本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將我哋嘅手膊頭向後旋轉拉直。好，咁但係呢一個動作最重要就係留意翻我哋頸椎啦，我哋要將我哋嘅頭拉長，拳頭同個頭好似想分開一樣嘅。咁變咗咧，我哋眼睛會斜斜地係望住前方嘅地下，就唔會耷低個頭啦，同埋唔會咁樣，因為呢兩個動作咧都會影響緊我哋個頸椎受壓，所以我哋旋翻開個膊頭，收腹 ，OK， 伸直我哋手，拉翻長我哋個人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做呢個動作啦。好，幫我將我哋個拳頭收翻埋，打翻開。吸氣預備，呼氣。當我哋升起嘅時間咧，其實你已經感覺到拜拜肉好用力噶啦。好，前後前後，咁呢啲動作咧，其實都可以揸水樽噶喎。咁點解我會話用水樽而唔係叫你哋買拉力帶啊，買呢樣啊，啞鈴仔啊？就係因為咧，我發現好多學生啦，都未必可以好持恆咁樣做運動嘅，甚至乎咧一件工具啦，可能玩兩嘢就擺埋咗一邊。咁我哋唔好浪費 ，OK？ 我哋咧就咁做一啲簡單基本嘅運動起步。有需要就用生活上一啲小工具，水樽啊、cushion啊等等，其實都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效果噶咯。好，跟住然之後，啱啱做完嗰個動作，如果唔明嘅話，可以留言問我噶。OK， 跟住然之後咧，下一個動作咧，我哋都係呢一個狀態，都會係紮咗個馬嘅。同樣，我哋都要將我哋膊頭打開，拉翻直我哋個人。今次我哋要手掌打開，伸直頭，我哋咧。微微向前望，拉長我哋個頭，將我哋所有嘢延伸開去。好，但係咧記住心口少少內收。好，然之後我哋試下做一個拍手嘅動作。咁呢個動作啦，我建議拍20下係最少噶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可以慢慢拍，唔好快。呢一個動作我哋咧做咗20下左右咧，其實個拜拜肉開始就會有感覺噶啦。咁而我哋咧。後面 ，OK， 係啦，我哋係保持一個直手嘅。我好多學生咧都會做下邊有曲手，或者曲唔到，直唔到啊，直唔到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只要咧將我哋打開拉直，我哋先唔好拍埋啊，先做咗拉直嘅動作啊，試下張開合埋少少啫，幅度減少咗，嗰個做嘅動作係輕鬆咗、容易咗嘅，係啦。千祈唔好夾硬做，量力而為係最重要，係啦。咁而家我哋就拍咁樣去拍20下為一組。咁我哋咧最好做到3組。咁而我哋咧呢個動作咧，你會發覺咧呢啲位置咧都好有感覺嘅。咁順便幫我哋收喺呢度嘅鬼書肉啦，係咪？好，而我最後咧都會有一個動作係想俾大家測試下自己有幾年輕噶。因為咧，我哋嘅跟腱咧鬆緊咧，都影響我哋嘅身體年齡噶喎。咁我哋咧試下將手打開，將我哋嘅手踭慢慢合埋。咁我哋咧係手掌、手踭都要完全緊貼嘅。將我哋嘅手踭慢慢升起，升起嘅時候，我哋個肋骨唔好向前推啦，收翻埋嚟。好，慢慢呼氣。盡量將手踭升到最高，咁咧好
好多人嚟到呢一啲位置咧，其實已經上唔到噶啦。跟腱鬆啲嘅話咧，其實就可以升到好高好高好高。咁我哋但係嚟到呢一度都好啦。啊 Winnie 你好似升到好高喎。其實唔好同人比較，用自己嘅高度嘅角度嚟去慢慢進步係最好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試下，當我哋嚟到呢度已經好緊啦，咁我想升高少少喎。我哋唔好挫，因為咁樣咧好容易令到我哋跟腱受傷嘅。咁而我哋咧係要吸氣，呼氣嘅時候升高少少。覺得嚟到呢度已經係好用力咯喎，唔緊要，我哋喺度 hold 住，放鬆俾自己休息，再嚟吸氣。呼氣嘅時候慢慢推高，推到你覺得最盡。但係今次我想再高少少喎，咁可以點啊？吸氣，呼氣嘅時候試下慢慢再推高啲啲。好，咁記住啦，我哋個頭咧唔好傾咗出嚟啦，或者唔好耷低啦，因為你咁樣只係個頭喐咗，唔係個手升高咗。好，慢慢放鬆，放鬆，再放鬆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拉伸嘅運動，之餘順便 test 一下自己有幾年輕啦。OK， 好，咁我今日又係分享到呢度啦。大家記得好好溫習一下，練習係最重要噶。咁我哋咧下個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